3檔、5檔都係嗰啲馬會賽衣，大家都黑帽有排認啊！好啦，開閘嘅時候啦，好多新馬，大家亂晒龍噶啦。咁啊，5檔咧最慢就係偉龍啊，包咗落尾嗰隻啊。好啦，前面快嘅馬咧，咁啊見到中間咧又係馬會賽衣嗰隻咧，就係呢個奄尖大笑嚟噶。咁啊響內檔咧叫贏過馬嗰隻啦，唯一隻咧就係又跑過啦，心中有勁嘅灰馬啦。響呢兩馬中間咧仲有威威啊紅袖嗰隻啊。咁啊再喺中間嘅位置咧仲有特種先鋒啦，好心星嚟嘅黃衫呢隻啊白帽啊。再喺出邊戴咗個面箍嗰隻香檳王啊紅衫啦，外欄嗰隻係全勇嚟噶。再喺內檔咧一路騎緊嗰隻咧就係劍鋒啦。咁啊後啲先有嗰啲一定快啊。咁啊仲有嗰隻咧就係特種先鋒啊，慢咗一集嗰隻咧就係呢個偉龍嗰啲馬。最後個終點啦，好心星呢就贏出呢組試集啊。第二隻奄尖大笑心中有勁係第三啦，內檔嘅位置呢仲有劍鋒啦，中間呢第5位就係呢個威威啦，外欄就全勇，再後邊有香檳王一定快啊。咁啊響個隔籬呢仲有一隻呢就係呢個賴維銘嗰隻就係呢個偉龍啦，遠遠包尾特種先鋒。